bass tone, bring the booze. Everybody gonna party like it's nothing to lose. Go, it's like backstage parties, you already know.外國喂咁煙啊，要搞個海上 party 啊嚇！啪！啲細路中意啊嘛！哎呀，你打中我啊！生日快樂啊 ！Thank you。Uncle Wei。係，嚟小朋友過嚟，叫 Uncle 啊 ！Uncle。乖。咁後生叫哥哥都得啦。哇！你都好開嘅啫，哥哥。呢啲叫識時務。點啊？阿彩，啲朋友去晒嗰邊，我哋過去玩啦。好啊。哇！你個仔似足你喎。嗱，有一個人咧就好想見你。 不過你應承我，唔好一見到佢就發火啊 ！OK， 師傅。唉，六仔，好掛住你啊！咦，你後邊好似啲嘢咁喎？咩啊？賤格、衰格、冇嚟鬼格！我嘥咁多口水，同大老細補你上去佔我個位，你粒聲唔出料就翻嚟？唔係同你老豆係燒鑊子兄弟啊！我一早係閹咗你啊！喂，佢係翻嚟幫你嘅咋？偉哥，
你唔係食自己食得多就上一路啊嘛？我要佢幫。樂仔收到風話 DOA 咧，上次俾你玩到殘晒，條氣唔順，要翻嚟揾你報仇，所以佢咪翻嚟幫你咯。哦，而家巴閉啦，睇師傅唔起啦，要你幫啦。唔係咁嘅意思啊，師傅，我擔心擔心你啊。呢係，喂，你打到我啦，好痛啊！喂，唔好啦，呢係幫你老豆醒你嘅，做人要有始有終啊！頭先唔知點解無端端開一支82立 fit，我高興啊，咩飲唔落啊？100幾啊82啊，早響啊！呢杯你嘅。呢杯咧就敬樂仔嘅老豆。當年我哋3個人一齊出嚟行，佢老豆死得早，契仔咧後生仔有佢嘅諗法。你做師傅嘅咪俾啲空間佢咯。啊，同你死鬼老豆飲咗佢，仲唔快啲？哦，多謝師嚟傅。飲杯。老豆，家姐嗰邊同3條友打麻雀，輸就要剝衫啊！咩話？吓，地戶？咁我要輸幾多錢啊3000萬啫，好少啫。 ？3000咩環境啊？佢哋分路手3個人一檔，夾埋出千。剝衫。唔得，唔得，一仲剝埋褲添喎。誒，細仔女唔使驚，我同你贏翻啊！哦，咁犀利。咦，3位好熟口面喎，點稱呼啊？精哥，叫叻哥得啦，甄子丹我係地上最強啊！點打法啊？無限法，打唔打得起？ ，Hello， 4、5億咧，我仲打得起嘅。咁咧，輸咗我照俾，贏咗做4事點啊？最好咯。嚟次次咁好心地。誒，叫陸飛。我有好多波波。邊有咁多西㗎？乜西啊？咁多對兒童，揮雙身啊你！3位，呢鋪牌唔細，睇清楚啲。發財啊！發啦！唉，有咩牌呢？冇咩啊？唔知打俾你食咩？發財！係你啦！喂，唔係四索嚟喎！你唔係叫四索咩？你點知啊？開牌啦，炸糊啊！喂，四索啊！喂，我呢排諗啲嘢多咧，成楷白頭髮黐咗落去。呢隻係5索嚟嘅。嘿，砍砍虎門前清，每人擠低1億1億1億。玩下啫喎！我理真㗎，喂，揸住先得唔得？冇錢俾佢剝衫。誒，俾錢啦，每人1億，冇錢俾人除衫咯。嚟，幫佢哋除衫。睇到佢2個成日離離合合，就諗翻起後生嗰陣，我同邊個咁？莫愁啊嘛！你仲記得佢嘅名啊？如果唔係你啊，我都想。唉，你慳啲啦你。其實佢俾過2次機會我嘅，第一次
係啱啱得到贏盡天下無敵手，佢要我離開呢行，結果係點？你最清楚啊！咁第二次咧？第二次係10幾年之後喺威尼斯見翻佢，唉，嗰次激啊，爭啲結埋婚添。不過衰在當時我做緊賭場總監啊嘛，佢要我辭咗份工喎。如果唔係，要我一世後悔。你知個賭仔性格㗎啦，最憎係大我啦，嬲起上嚟咪晒佢啷。佢咪好傷心？佢天生淚腺閉塞㗎，不過佢就啤咗我成晚，第二朝一句聲都冇講就溜咗。唉，其實我哋都知，大家都好愛對方嘅。如果上天再俾多次機會你哋重遇，你會點？我諗到天爺唔會再咁玩我啦嘛。莫手？小心！契爺！阿堅啊，我冇事，我有事啊！有咩事？唔知點解我中過槍咧？頂住先，我驚仲有鬼啊！頂唔到幾耐噶？唔怕，只要你買咗保險，就算你生銹，都有得賠。真嘅？生嘢就冇。哦。对不起，苍井女士，这次行动失败了。使乜咁誇啊？咦，乜咁齊人啊？堅哥，點稱呼啊？我叫阿 Ben。阿樂已經加入咗我哋國際刑警。師傅啊，加入國際刑警，我哋先有得贏。你黐咗線啊你！其實今次我哋派阿樂翻嚟，係好希望堅哥你可以同我哋國際刑警合作，一齊對付 DOA。你唔好搞我！上次大話夾好彩收翻條命仔啫，你中意揸槍嘅，跟佢哋揸到夠，你唔好怨我。索強，你死去邊度啊？哇！呢個機械人幾盞鬼喎！最新嘅 model 管家嚟嘅，韓國朋友送嘅，原裝組件韓國，不過喺潮州冚嘅，說明書成個電話簿咁厚，仲未睇完㗎。切，風會變高達咩？老細，隻爹定隻咖啡啊？攞你嘅屎人頭咩老細？冇愧冇攰，啲貴賓到咗問貴賓先嘛。我叫傻強，有乜需要我都會盡力滿足大家。斟茶揼骨洗衫，我全部都曉。好啊，就斟茶揼骨洗衫啊！老細等陣。喂，有冇搞錯？喂，做咩你？喂，停啊！喂，我哎呀，停啊！說明書講明指令要一個一個嚟，如果唔係會 short 㗎噃。洗衫。誒，傻強，唔好浪字啊！洗衫。參字，唔好行啊！參字啊，傻強。唉，香埋添哈利路亞。喂，今日係咁先啦，我去探一探偉哥。呢度係新屋嚟嘅，好多機關咧，我都唔知道邊度打邊度。嗱，你千祈唔好亂走啊！如果整親你就唔好意思啦嚇。係咁先啦，拜拜。屌，機關喎，係咪？師傅，
國際王氣噃。偉哥，恭祝你永遠都唔生鏽。多謝。好痛咧！痛到趴街啊！唔好意思，係我累咗你。唉，樂仔講咧，佢呢次翻嚟就係想求你應承出山幫手。我同你卡埋啲舊幾噶啦，唔覺意掟落葡京灣炒埋碟啊！但係而家俾人恰到上心口咯噃，你再唔出手嘅話，我哋班老嘢啊，遲早冇定企啊！你都唔生鏽嘅，點會老嘅？無論點都好啦，呢次在公在私咧，你都要教訓下嗰個蒼井，應承你徒弟啦。諗下先。嗱咩啊？樂仔俾你㗎。我都話咗兩仔爺梗係有啲嘢㗎啦。佢咁錫你，叫佢斬隻真手指俾你啊，俾隻假手指我，真係。走先，自己慢慢飲啊。誒，記得翻去睇啊。老細，咖啡。插隻手指嚟睇下。係。師傅，我知道你今次一定會好嬲，但我希望你聽埋我講先。我記得我7歲嗰陣時，你就接咗我翻屋企，翻到去你第一句同我講，你話唔使驚，以後當自己屋企一樣得啦。呢句説話我記到而家。坦白講，我要做當你老豆一樣。你教我話做人要有宗旨，要忠於自己，所以我好想話你知，我由小到大嘅志願並唔係打你賭場，而係想做一個好好嘅警察。聽日我就會跟埋佢去馬谷國嘅場，捉啲我嘅手指會計師。停，強哥。你好似好感動咁喎！嗱，我啱同你 upgrade 咗最新版本嘅 Transformer 嘅 software， 你家打得兩嘴㗎。不如我買張機票你去泰國，你同我徒弟一齊警惡懲奸啊！唔係老細，我一時感觸，忍唔住。我都叫咗你唔好成日睇埋啲韓劇㗎啦，你啊最中意睇埋啲死人爛屋啊、絕症生傾煞嗰啲。你睇下人哋嚟自星星都唔知幾英重幾醒啊！你都唔知乜星星嚟㗎，碌角咁啊！哇！家你做咩啊？講你兩句條氣唔順，想喐我啊？嗱，趙增強，我警告你啊，你唔好喺我面前諗埋咁多花生啊！我唔拉你，我答一下，我送你上天國的樓梯啊！唔好，我驚你個死人頭咩？去片啦！聽日我就會跟大隊飛去曼谷嘅國營總部，捉 DOA 嘅首席會計師小馬，同埋佢哋幕後黑手蒼井。由細到大，做乜你都保護我。希望今次你個任務你可以交俾我，等我保護返你一次。多謝你，老豆。家到你好煩咩？第日遇到咁嘅 situation， 你含蓄少少啊嘛！你成怪嘢咁懟埋嚟俾人見到，我硬面我前咧。我去試生，養好辛苦，養咗20幾年。我都未講晒，你就走咗去，冇大冇細，你想點啊？
自從高先生被暗殺之後，就由一直喺幕後操控嘅蒼井重新接管 DOA， 而家 DOA 反而更加強大。蒼井將 DOA 嘅基地移師到空中，佢嘅空中堡壘橫跨多個國家嘅領空，要捉佢根本冇可能。I won again。唯一嘅辦法就係要用嚟引蛇出洞，所以我哋一定要揾到高先生嘅表弟小馬。佢為求自保，竟然收埋咗 DOA 150億美金做佢嘅護身符。有情報話小馬喺 Bangkok， 但係佢冇用過 credit card 或者銀行卡，所以揾佢唔到。咁遠嚟到 Bangkok， 唔通還神啊？唔通佢將啲錢收埋咗喺呢度？150億喎，150億呢度都擺唔晒啦，一個人點拎過嚟？佢呢種咁聰明嘅人，只會相信自己。我而家咩都唔怕，最怕 DOA 快過我哋揾到小馬啫。電視台好冇錢啊！我想返幼稚園。你咪同我講過，話你嗰班個班主任好悶嘅咩？但係嗰度有好多靚仔啊！你爸爸都好靚仔啊！老師唔係話講大話係壞習慣咩？你成日吉你老豆我啊，呢個習慣咪仲壞？爸爸，呢間酒店好臭啊，換間香啲嘅酒店好冇啊？唉，電視台嗰班蛋散啊！成日纏住我哋去拍電視特輯，我哋住香嗰啲酒店啊，就好容易俾佢哋揾到我哋噶啦。揾到我哋又點啊？俾佢哋揾到啊，咁我哋就要日又拍，夜又拍，連瞓覺都要拍，拍到我哋攰死為止。你怕唔怕？唔怕。你唔怕，我怕。Hello， 契級。小哥啊，你望緊啊？你係小馬，你嚟咗曼谷啊？係啊，我嚟探你啊嘛。哦，好啊，咁你快啲嚟啊！我喺劈旁啊，請你食飯啊。大哥，通話27秒，可以鎖定街區。佢一直話嗰間餐廳啲生意好好噶，點解會咁靜呢？而家先係食晏時間。初一過嚟，同佢哋傾咗27秒。如果而家落去，就同佢哋啱啱撞到正。阿女，快啲嚟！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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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一层一层找，你就不用上去了。我没有必要听你的指挥。要不是苍井女士这么宠着你，你不会这么放肆吧？啊，我可不吃你这一套。你师弟鬼眼连11间的徒弟都打不过，我看你也未必好得到哪儿去。如果你不是个女人，就死了。你留下，我们上。 这边。哎，来吧。已經揾到小馬 ，Guys，let's go。 嚟，爸爸你攞去用，嚇到佢哋飛起，好唔好啊？阿女啊，攞個罐過嚟啊！好重啊！唔該。我哋係咪燒嘢食啊 ？Boom！ 嚟，攞兩罐俾我。攞住。 怕唔怕？有少少怕。爸爸喺度，乜都唔使怕 ，OK？
媽媽唱歌俾我聽，我就唔怕。爸爸唔識唱歌嘅喎。嚟啦，你唱啦，難聽都唔緊要啦。唉，咁好啦，都係你媽媽以前逼我唱嗰首嘅咋。我媽媽，你媽媽。你媽媽。我媽媽。我老婆啊。你老婆係邊位啊？我老婆咪即係你媽媽咯，你冇嘢啊，馬女。唱啦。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在太空裝兩人住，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媽媽話好聽啊！佢梗係話好聽啦。进去！大哥，他们跑了！追！初一啊，要記住啊，做人一定要冷靜。電視台啲人揾到我哋啦。國際刑警。嚟泰國搞咩啊？嚟玩咯，睇咗泰囧啊嘛。咁多人攞支槍同你玩，可能我靚仔啩 DOA 首席會計師手上拎住150億美金。高先生係你表哥係咪啊？我會計嚟啫。嗰150億喺邊啊？150億有幾多個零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唔好玩嘢啊！我哋咩都知啊。使唔使送佢入醫院？佢就係想入醫院。又唔似扮嘢喎。帶佢入拘留室。你唔做會計，真係可以做影帝㗎。如果下屆金像獎我有份投票嘅，我投你。係咪玩嘢啊？唔係又出打反嗰啲舊招係嘛？咁點啊？你估仲以前咩 ？work 咪得咯，都唔一定 work 㗎喎。唔好打我爸爸，唔好打我爸爸。姐姐陪你去睇電視好冇？我要睇行屍走肉。喂，講明淨係準睇喜鵝牛嘅啫嘛。哎呀，唔記得咗做我的志願啦。亂噏咪得啦，求其話要做律師、醫生、警察，實冇死啦。但係我淨係想做擔女，成身臭汗、拋頭露面，有乜好啫？
呢度就係安全屋啊？係啊，一啲都唔安全喎。呢度有最先進嘅通訊設備同埋監察系統，內外有10幾個重裝守衛。我哋嘅牆加固咗，仲有地堡，啲設施喺晒呢度，咁都唔得？對付一般嘅黑社會應該都 OK 嘅，但係 DOA 係國際犯罪集團，最近佢哋購入咗好多軍事裝備，有啲槍械嘅火力仲可以射穿20寸厚嘅鈦金屬板，當係同美軍打就差唔多。你到底嚟泰國搞咩啊？我嚟揾舊同學。今日劈碰有間餐館，一家4口同啲伙計俾人殺晒，個老闆姓江。係我累死佢。你嚟有咩目的啊？你唔講對你冇好處啊？好處？你俾個杯麵我啫，你要咩好處啊？我咧，我有150億美金。你有命響咩？唔知㗎。3個鐘頭內，佢哋一定有行動。點解你哋電視台咁窮，連雪糕都冇？電視台？你哋唔係要拍爸爸躲起來咩？哦。點啊？一切正常。仆街，有嚇到啊！坐過嚟。有冇事？安全屋係嘛？走啊！帶佢哋走！落地堡！落地堡！阿樂帶佢哋入去先。走！喂，我未揸過槍嘅喎。而家去邊啊？喂，穿過呢條隧道就會去到樹。有幾遠啊？1000米。一支 M96都1500米啦，倒不如出大門口坐低睇下，大家有冇得傾好過啦。屌！
哎呀，女，現場直播㗎，走啊！唔好意思啊，樂仔，師傅嚟遲咗。師傅，接住！我將你手震震添，都係靠翻啲高科技穩陣啲。左手3點，右手7點，左手4點，換槍，右手9點。果然有啲你老豆嘅風範咯。哎，把小马交出來，要不然你們這幫人都得死。呢條友乜水啊？佢就係小馬。150億，你哋唔會亂嚟㗎嘛？誒。魔術手啊，小馬哥係嘛？阿女，過去鐘嗰邊先。阿妹，我哋出去。誒，你哋行先啦，我殿後。行啊！走，走啊！上！老闆，佢哋好似走甩咗，使唔使派無人飛機截停佢哋？喂，我知道了。我哋再唔落手，佢哋就會走甩啦。不用了，讓他們走吧。我個女肚餓咯，我哋要食啲嘢喎。冇錯係，C花好似已經炸咗。電話邊講到咁多嘢啊？忙嘅就行先啊嘛。洗手間。喂，佢個女都喺度，唔走得好遠啫。坐低啦。吹隊，米普來，吹隊。Stay back, stay back, stay back, stay back 啊 ！Stay back, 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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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y back。好啊，平民嚟㗎。喂，單臂。
兩話。兩落嚟咁。兩晒嚟。而家嚟車下，唔係啊嘛？梗嚟！喂，ไปไหนเร็วเอาเงินมาเอาเงิน爸爸，點解我哋而家唔拍電視節目啊？嗰個電視台啊，仲未攞到牌㗎，等佢哋拗到個牌翻嚟之後，我哋先再去拍啦，好唔好啊？好啦。喂！捉你都唔簡單啊！又要潛水，又要飛艇，跟我走啦！喂，點啊？動物專家 David 有時講過，鱷魚喺水入邊發出低頻，只有兩個可能性：第一就係求偶，唔係睇中你係嘛？第二就向敵人宣示主權。講呢樣遲啲。記唔記嚟？我哋只要離頂上河，氣聚丹田，將我哋嘅真理喺水入邊鎮住，一定可以震走佢哋。嚟，收工，卡比，1、2、3，落！唔好意思啊，近排我啲腸胃又係差啲嘅。再嚟個1、2、3，落！我而家喺邊啊？阿女啊！我做人都唔貪噶啦，諗住用咗幾嚿水買條真錶帶，仲要係原裝防水錶帶，原來個錶唔防水，真係攞唔水啦！真㗎！啊？你講咩話？我話佢從小膽細，一見到啲惡嘅嘢，一蒲就蒲出嚟，咁佢咪嗌咯，一嗌我哋咪就七孔流血咯。我話頭先啲鱷魚咁一蒲就蒲上嚟，咁一驚就嗌啊，一嗌我哋咪就七孔流血咯。邊個擒邊個啊？喂，你老豆講咩嘢啊？我聽唔到喎。Hello，喂。好靚啊！爸爸好肚餓啊！沙瓦迪卡，3盞偷嚟吧。3盞，98。98。哦，咁時啊，咁時啊。吸。哎呀，你家紅女問事啊你？冇咩啊？瀨嘢阿婆都呃唔到，死唔死？喂，嗰邊有賭場。
你識到咩？你識啊嘛，你魔術手啊嘛。係喎，我差啲唔記得添。你又去賭兩手，唔好話食飯，跟手嚟個正宗泰馬沙廚都做得。係啊，我唔去賭啱聽啱聽。喂，走啦，入去啦。我怕黑噶喎，想唔想食嘢啊？嗱咁啊得啦。拜拜。有焦頭，冇焦頭，有焦頭，冇焦頭，有冇焦頭？冇焦頭。老虎而家係得啊！哦，泰國鬥地主得啊！外國人一睇就知啊！嚟啊！呢度啊，呢度大把嘢玩。嗱，外邊啲本地人玩嘅，呢度就外國人專聽，玩兩手啊！你咪冇錢啊？乜冇錢啊？慢慢玩。好。大啦喂，估大啦喂！喂！哇，謀人子嚟嘅喎，贏咗唔走得㗎。強哥，扣你老味個馬級！我同你講好多次噶啦，你係都要上海級，再嚟啦！抹個褸焦晒頭，仲用戒指，唔通佢係？佢คงไม่มีช็อกโกแลตนะ師傅，刀仔，師傅啊，刀仔，成隻雙腳大樹，看眼未精，仲未影衰晒我。哎呀，我冇乜嘢走先。咪住，既然今日咁多 fans 喺度。唱兩嘴，助下興，撐下雞頭，撐雞頭，快啲！哦，千年大風和雨呀，闖了多少夢？黃色的臉，黑色的眼，不辨是笑容。哎呀！你睇下你，唱劉德華嘅歌，唱到張學友咁，但係你都有技術嘅。佢一路唱嗰陣，大家覺唔覺啊？佢個喉嚨起勢係咁跳動嘅。震多次嚟聽下。笑容係啦，勁啲，再勁啲。哎呀，都唔錯啦，大家認為係嘛？多謝。走先。喂，既然咁多朋友照顧，嚟玩下飛牌先。盡人事啦。嚟啊！係啦，係啦。喺呢個 moment，你咁集中，就玩勁啲。再勁啲！
瓜得啦。Welcome, Mr. Gao, to my casino. I'm so sorry if they didn't treat you well. 我哋不嬲都好低調嘅，求其攞10萬豬我哋就走噶啦。 หาโอกาสได้ยากมากนะที่จะได้ร่วมมือกับคนเก่งอย่างพี่ถ้าพี่เก่งจริงอะ1,000,000ไปเลย 到我真係出手嘅時候，你就知道你係犯線嘅。師傅啊，我出去洗下啲毛巾先啊。買晒，行啦。派牌。 呢鋪你贏，但係我玩開3盤2勝。師傅，你冇美人啄就唔好搞到自己烏嘴狗咁啦。高進有啊嘛。不過你都唔話得㗎啦，有得走都唔走，翻轉頭同我做着大龍鳳。 配合下你啫，好彩冇睇你台戲啫。我買條女贏嘅。開飯啦！爸爸，初一，我都好仰慕高進，等我扮下 Mr. 教先。初一，有冇掛住爸爸？有。乖女。 食埋餐飯就跟佢翻去國際刑警總部啦。你國際刑警咩？唔係，我徒弟係啊嘛。等我帶咗個靚妹翻阿媽度，再翻嚟揾你。佢阿媽泰國咩？係啊，佢阿媽中泰混血兒，早幾年同佢離咗婚。唉，跟親你都冇好日子過，你真係地獄黑仔王啊！ 你都算沙婆啦嚇，偷我錢！哎呀，報應啊！ แกทำลายร้านฉันและขโมยชุดของฉันไปแกต้องจ่ายฉัน1,000,000ภายใน24 ชั่วโมงไม่อย่างนั้นฉันจะขายนางเด็กนี้ซะ 喂，咪掂佢放開佢！你放咗佢！放開啦！喂，你條線啊！放開佢！喂！ 喂，你落去拍胎一做乜鬼啫？我去揾阿初一舅父，問佢借啲錢，贖咗初一至算啦。你有冇發覺啊 ？DOA 一路咬住我哋唔放，但係當我哋一離開國際刑警，就咩事都冇。啊，你講開又係。哎呀，哎呀，痛啊痛啊，冇你啊冇你啊！哎呀哎呀哎呀！你搞過啲咩喂，做乜啲蜜蜂？淨係針我唔針你㗎？你用啲咩膠頭啊？咪老婆嗰隻啫喱咯。膠頭梗係用羅拔散㗎啦。哎呀，你早響啊嘛！喂，仲你？我知道以前係我唔啱，但係你而家可唔可以借住100萬匹俾我，贖咗個女先啊？你唔係同緊 DOA 做嘢嘅咩？咁少數目，使咩揾我啊？我冇時間同你解釋啊！江哥，如果你肯借俾我，我乜都願意做啊！好。嗱，你打贏拳王乃物，我就俾100萬匹獎金你。你唔打，你朋友打得㗎。係。木手。 莫愁，莫愁，好開心見翻你啊！點解你會喺呢度嘅？我薩瓦迪卡，佢
佢話要挑戰拳王乃物喎。你咁個款學人打拳啊？扮小丑係嘛？佢係韓國嘅都敏水先生。啊，你就係佢之前嘅男朋友啊？個老千仔啊？學人打拳啊，慳翻啦！你唔好睇小我喎，如果我贏咗點啊？乜都得。好啊，我就同你賭一鋪。如果我贏咗嘅，你就剝衫剝褲剝晒鞋喺呢度走2個圈啦。阿堅，你冇亂講嘢。乃物係泰國拳王，佢一拳可以打斷你手腳。你放心啦，我係魔術手嚟噶嘛。我打。你學過泰拳嘅咩？冇啊，人哋拳王嚟嘅喎，冇輸過咩？聽聞就冇啦。你早啲講啊嘛，我而家都怯怯地添啊。我都明嘅，喺女人面前梗係撐到行噶啦。不過一陣間驚少咗個朋友啫。喂，師傅，你唔係咁樣講嘢啊嘛？嚟啦！喂，佢哋搞咩啊？佢哋通常喺比賽之前跳下舞，祈求老天爺祝福佢哋嘅。擘大口啊！記住啊，上一台就唔好怯啊，怯就輸足成世噶啦。師傅，拜神先啦。做咩啊佢？扮馬騮啊！師傅，我越嚟越驚啊！你跳少啲啦，好核突啊！我唔識啊！麻溜！我攞卡我點算啊？喂，走啊走啊嚟啊！Get the hell out of there！ 女人，隊！係，你做咩執我後腳啊？我救你咋？你同人搏拳，你嫌命長啊？瞓多陣啦，仲有7秒咋？2、2、3、4、5、6、7，打死佢！啱啱級，扣冠級，仲有2級，孖級，係咁級。死啦！咁我嘥氣，我就嚟香啊！喂，你係咪想衰喺條女面前啊？你睇下個情敵個樣幾囂張，係咪啊？收皮啦！唔好阻住我！2、3、4、5、6、7、8、9，6圈，6圈，6圈，打完都爆，6圈是嘛？ดูไม่น่ารอด6圈สิ
叫你吸嗰陣你係唔吸，成亂咁吸，而家吸啦！哎呀，睇下你咁樣嘅，哎呀，師傅，我真係好辛苦啊！我唔打得唔得？小氣啦，佢就被見溝睇過啊！What are you doing? Get up! 8、9、10。多謝，咁佢挖溝啊！我喺牙膠度落咗啲肌肉硬化劑。哎呀，咁叫佢轉啊，就咁叫佢轉啊，同我解開佢啦，唔該。Yes， 杜生係咪食完嘢唔找數啊？黐線，同你癲！喂，杜生，見到服輸喎，2個圈啫。黐線！哈！你仲係咁百厭啊嚇？冇男人喺情敵面前會大方噶喎。我仲係你情人咩？你話呢？喂，行路喂，我仲要救女啊！係喎。哦，我師傅個女啊，喺士拉茶咧就俾人擄走咗，要我哋100萬銖啊！哦，咁你又唔使咁擔心喎。我個保鏢頭咧喺士拉茶話晒事嘅。咁快啲行咯喂！喂，你記得翻嚟揾我啊！得啦，我應承你啦。總之我熟到初一，我自己翻嚟揾你啦。唔該晒，一路小心啊！你哋兩個好似好 friend 咁嘅。我都睇個師傅對我唔錯嘅，不過有時好衰嘅，唔俾飯我食。吓？我都好錫佢嘅。着翻件衫先啦。下次有啲熱添。燉埋燉嘢。
發生咩事啊？我離開咗公司。當年係我拎唔切，黑白不分，以為咁就係我嘅事業。佢哋會點樣對你啊？你唔係永遠都唔會錯嘅咩？你哋做會計嘅唔係都好識計數嘅咩？連阿女判咗俾我，你都可以搶走。你唔係話過可以掌控一切？直到表哥死咗，個女都係留喺你身邊好啲。呢張卡1個月之後會有少少錢喺裏面。你留返佢。哇哦！爸爸，你唔要我啊？我點會唔要你啊？你唔係成日話掛住媽媽嘅咩？你留喺度啦，跟媽媽學畫畫。爸爸媽媽以前喺學校，媽媽畫親畫，啲分數都係最高嘅。對唔住。乖啊！爸爸，我會聽話㗎。爸爸，我會聽話㗎。爸爸，我會聽話㗎。冇見咁耐，好嗎？幾好啊！咁多年我都一緊過。冇結婚咩？你話事業緊要，要我等你5年，你唔要我啊嘛？你唔好追我啦！我呢成日最講錯就係呢句嘢啦。咁你又唔嚟揾我？我驚你唔要我啦。哦，所以你就結婚生仔，組織家庭。我邊度有結婚啫？阿彩係我死鬼老友個女嚟㗎，我應承過佢，當佢親生女咁照顧㗎。咁多年，你到底有幾多個女朋友咧？你係咪真係想知先？當然啦。好啊，你同我喺菩薩面前許個願，我一陣間話你聽。好啊。嚟啊！
Cheers。Cheers。尋日你喺菩薩面前許咩願啊？咁你咧？我點話得俾你聽㗎？你都好唔講道理喎！我咩都話晒俾你聽，你就唔話得我知啊？唔講道理咧，係女人嘅特權嚟嘅。食完嘢唔認數都係男人嘅天性。我知你啲嘢㗎啦。上個禮拜喺澳門遊船我見到你。哦，係咩？我唔覺喎。你同個洋人喺埋一齊。哦，佢係瑞士銀行嘅 banker 嚟嘅，我其中一個追求者啊。由我識你第一日開始，你嘅男朋友就喺你身邊咁 cheat 咁住。一啲都唔出奇啊，因為我靚啊嘛。你話係唔係啊？等我睇清楚你再講。靚。你要走啦？係啊，你離開澳門揾我，我請你食咖喱魷魚麵。我可能會帶埋啲吊靴鬼嚟㗎噃。我似咁小氣咩？好，我就去澳門做你隻吊靴鬼。阿師傅，你揀嚟我屋企落口供，唔去國際刑警總部呢，就證明我呢度比泰國安全屋更加安全啦。你識貨啊？小麗阿彩，叫小馬哥。小馬哥 ，Jackie 啊，你之前見過啦，佢會留喺度幾日落飯口供。上次你見識過啦，呢度有好多機關，連我都未搞清楚，你自己執生。呢度有本說明書，你慢慢睇咯。樂仔，帶佢上去休息下。哦，師傅啊，介紹個朋友你識。嚟。喂！小心小心！喂！哇，你個女都幾公主病㗎喎。咩公主病啊？公主癌啊！嚟，叫小馬哥。小馬哥你好。我機械管家傻強啊。謝謝定隻咖啡啊。咖啡啊？冇問題。凍咗啲喎。老細吞好。你係乜水？傻強，你乜咁重手啊？喂 ，OK 喎。OK。師傅啊，唔好意思，呢條友唔係好中意男人黐埋嗰度㗎。你早啲講啊嘛。仲有啊，佢未研究好，你就唔好推佢出嚟啦嘛。唔好意思啊。誒，喂，阿堅。誒，我嚟咗澳門啦。咁快到咗咯？一陣間去參加偉哥嘅慈善晚宴，你同我一齊去啊！你叫我嚟，我點解唔嚟啊8點鐘喺宴會廳見啦。好好，陣間見嚇。拜。睇嚟人約黃昏後咁喎。叔兄，用個私人韓國珍藏嘅果香招呼佢 ，enjoy 下。小馬哥仲飲唔飲咖啡啊？飲你老味。馬大發，仲要戒茶瓜，唔好食咁多啊，爛口嘅。陣間見。係，你好。
阿堅，唔好意思，偉哥，遲到添。石阿堅到咗。我聽講半年前你喺澳門同個姓高嘅嚟咗一場精彩絕倫嘅世紀百家樂喎。唔好提啦。咦，你仲有個愛好喎？咩？贏盡天下無敵手。過去咗嘅嘢唔好提。Texas Poker 技術點啊你？德州撲克啊，唔係鬥地主啊，得唔得㗎？超！我好耐冇賭博㗎啦。唔緊要啊，今日所有一個輸贏都捐出去做慈善嘅。嚟，埋位。誒，頭先嗰個好黑嗰個石掘住你，好似好唔妥你咁喎。舊年我生日，鬥地主輸咗俾我，食咗50個手包。石先生，呢位已經贏咗3條冠軍金秀年。今日我專登請佢嚟同你玩，佢叫做……你唔使講 ，Mr. Packer，Welcome to Macau。Thank you。係啦，巴之幣啦，我梗係騰訊天天德州長勝將軍啦。今日嘅德州撲克比賽為無限注，5000萬 buy in， 大小盲為10萬、20萬，小盲大盲請落注。請落注。Fold。120萬。Fold。過。請落注。3.2 million。喂，740萬。過。check 啊，唔好意思。你哋 check 我都 check 咯。石先生，1000萬。Fold。更一千。偉哥，我哋班幾多？每人5000萬。咁就all in 啦。all in 咪 all in 咯。我忍你。對咁嘅陣。請開牌。開牌之前，私底下賭一鋪啦吧。玩幾多啊？1億。阿杜生，代表山區嘅兒童，多謝你先喎。我唔信你有同花順。4條 J。你唔信係歸唔信，不過同花順係有可能。Boss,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Sorry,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同花順贏。
Sorry。誒，你做咩啊？表姐啊，我想教你啊！你睇下我身體幾結實嚇，咁個味咧，掟住面。我哋翻屋企食你最中意嘅咖喱魷魚麵。倒完啦，喐手。佢發生咩事啊？冇，舊年一個朋友剩低幾滴嘅碧宮水俾我試下，我冇試到咪呢啲事。佢好似仲掘住你喎。咦？我新西個徒弟馬大發，莫小姐。師傅，我啲功夫教得準唔準啊 ？Very good。check， 唔好意思。你哋 check， 我都 check。你哋都蠱惑啦。呢個唔該晒。啊，唔好意思。我係阿 Ben， 我有緊事揾堅哥。Ben， 收到消息 ，DOA 班人今晚會嚟呢度。堅哥咧？佢唔喺度喎。點解唔打電話嚟？要親自過嚟啊？我一收到消息，我就喺附近，咪即係趕嚟。阿樂，收咗佢把槍。喂，做乜嘢啊？我一直都懷疑佢就係出賣我哋嗰個，只有佢同任何人聯絡，我哋都唔會過問，所以 DOA 班人就一直都跟住我哋。你講乜嘢啊？喺安全屋嘅時候你又唔見咗，3日之後突然間出翻嚟。呢3日我醫院你知㗎。喂！推佢！死八婆！原來係你。喂！茶定咖啡啊？行開！茶定咖啡啊？行開啊！哇！行了，打架是男人的事，你去抓小馬吧。你做咩啊？我好凍。機人識凍嘅咩？我就好緊張，一緊張就急。你有張咩？妖！我忍你好耐噶啦，我懷疑你係人扮嘅。你睇下，我好似見到肉咁嘅。你就是石一堅的大徒弟啊！聽說你挺厲害的。不過你放心，我打你也不用手的。來，嘿，罷了，不好意思。師傅，我大本營你咁搞，我冇教過你鬆手扣嘅咩？石一堅，挺厲害的嘛。不過我告訴你，我們的人更多，識相的趕緊把小馬交出來，要不然你們都得死。走！仲喺邊？邊度？蘇強，你要做咩啊？哇！師傅，你唔食啊？我呢間安全屋咧係碳鈦金屬打造，牆身4尺幾厚，出邊炸足1個禮拜，我哋都冇事嘅。誒，蘇強，
方教會啊！唔係，我好堅。驚你嘅屎人頭咩？我同你升咗呢噶嘛。嗱，蘇強，家係你精忠報國嘅時候，唔使驚 ，U and I 同罪。嗱，嚟，出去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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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哇！強哥，教我好拉你啊！過幾日同你過大海去星星餐廳飲啤酒石炸雞。家下同你好翻啊！哈！你個屎仔啊，係咪咁記仇啊？大鑊！石一坚先生，莫愁小姐跟小马的女儿在我的手上。 要想他们平安，就来深圳跟我见面吧。到时候我会告诉你具体位置和该怎么做。正話教你啲嘢記唔記得㗎？斷估咋？試下啦。堅哥啊，我真係有啲後悔。後悔背叛咗 DOA？ 唔係啊，早知搞咁耐就去個廁所先啊嘛。哇！乜你咁震㗎？你唔係？ 欢迎二位来到我们的空中堡垒龙王殿。苍井女士已经在等你们了，请。欢迎欢迎，魔术少石一坚先生。 还有我们的老同事小马，全名怎么称呼啊？點解成日硬係要嗌全名啫？喂，你真名叫咩？我真係唔知喎。馬上風啊！讓你們看看貨吧。錢我可以俾翻你，但係你要放咗初一先。仲有，你有冇傷害佢媽媽？我是女人，怎麼會為難一個命苦的女人呢？ 我哋用呢個程式將150億傳到喺全球嘅銀行網絡上，1000多萬個5年內冇人用過嘅戶口。只要利用呢個程式，喺10分鐘之內就可以將所有錢還原到去原本喺瑞士銀行嘅戶口。真是個天才。錢就收咗啦，放人啦。150億沒了可以再賺，小馬可以殺也可以不殺，帶他下去。 讓他們父女團聚吧。走了。石先生是個人才，實在是難得，讓我很多次都捨不得殺你。你同我講嘢嘅抑揚頓挫好唔自然，好浮誇。我相信你唔係真正嘅蒼井，你只不過係替身，係唔係啊？莫愁。 點解你一直都可以咁聰明？當年嘅選擇去拉斯維加斯而唔同你結婚，並唔係因為我唔愛你，而係我發覺當時你已經同好多國際大鱷走埋一齊。你突然嘅出現，我一早就懷疑。你仲係愛我嘅？愛？我不嬲都咁愛你，但係自從喺沙灘度熱吻之後，我有所保留。第一吻係溫馨浪漫。第二吻
係甜膩之中帶有啲苦澀。第三吻簡直係蜘蛛類之吻。當時我仰天苦笑，踏浪而去。你知唔知我喺木廟度許咗個咩願？我就希望我徒弟要揾嘅人唔係你。估唔到一碗咖喱魷魚麵會探到嚟澳門現真身。蒼老師，你唔好真係以為你自己贏盡天下無敵手。我愛你先俾機會你，無論喺智慧或者賭術，我已經係你之上。唔信嘅，我哋玩一鋪啊！點玩法？阿女，佢哋拍戲咋，冇嘢㗎。如果你輸咗嘅，我將嗰兩父女掟落飛機，除非你幫我做嘢。我贏咗咧，放你哋三個走啊！想玩啲咩啊？呢度有副牌，我哋鬥快睇邊個攞副最大嘅。好啊，呢杯人命攸關，睇嚟我一定要贏喎。你得4隻牌啫喎，4隻夠贏㗎啦。好似同花順大啲喎。你睇清楚啲。黑心啱你多啲。掟佢落去，咪喐。無間道呢樣嘢，我徒弟叻我好多。國際刑警。點解呢個節目咁暴力嘅？套戲去到差唔多呢個時候，都係咁噶啦。你喺度唔好走，等爸爸嚇。喂，姐姐冇牌啦！女人唔好咁毒噶，如果唔係會塌噶。Transfer complete. Transfer denied. 個程式啟動咗10分鐘之後咧，所有錢會自動還原。哇！咦？我未開過槍啫，但係我贏過2屆 MMA 冠軍，唔通我又周街講咩？
得咬死一起死！我冇教過你鬆手扣嘅咩？跳傘。莫修，唔好走啦！你走到天腳底，我徒弟都揾到你嘅。我點解成日都贏唔到你啊？感情上輸俾你，而家又輸俾你。自首啦！我會幫你嘅。你問過我喺菩薩面前許咩願？我同菩薩講，如果你俾我揾翻150億，我就退休嫁俾你。可惜菩薩聽我唔到。無論結果係點，我都會等你嘅。我唔會翻去坐監。記住我呢個樣。動情是容易的，我要你永遠都記得我呢個樣。會太久，遠遠的，仿佛可以觸摸，留戀是不幸的。莫愁啊！因為曾經擁有，被思念纏繞着，無奈我們看懂彼此是彼此的過客啊。愛情是個輪廓，不可能自由，把最初的感動巨細無遺的保留心中，不容許讓時間腐朽了初衷，所以放手，所以隱藏濕透的袖口，不要挽留，不要回頭，繼續相守。快樂是容易的，因為短暫逗留，不必換算時間磨合。深愛是殘忍的，他不細心研究，你我同困在這漩渦，無奈我們看懂彼此是彼此的過客啊。愛情是個輪廓，不可能自由，把最初的感動巨細無遺的保留心中，再不容許讓時間腐朽了初衷，所以放手，所以隱藏濕透的袖口。得唔得 ？OK 啊！馬大發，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媽媽，老婆，哇，使唔使咁煙韌啊？恭喜發財！試試啊！多謝多謝多謝！快高長大，係恭喜發財啊！多謝偉哥。
我有煙。好，俾埋你。多謝老師。K 爺，新年快樂！恭喜恭喜！成功係你試試啊！多謝多謝。你啊，越嚟越靚啊！多謝。喂，你爹哋咧？唔知啊。正話佢出面唔知望到啲乜嘢，扯晒火咁衝咗出去喎，仲咁大火氣嘅？係喎。誒，師傅啲嘢你估唔到，可能轉頭翻嚟噶啦。冇事。師傅，師傅你做咩啊？睇住。師傅你做咩事啊？啊！嗰條立陶佬喺街口鬼鬼祟祟咁，我見到佢，我火都嚟埋啊！就佢後尾枕窒佢兩嘢，一個米基尼瞓咗喺度啦。點解我覺得好似你俾人打多啲嘅？掛彩好意頭啊嘛，傻嬌。喺度。十幾隻等晒啊！老細膽固醇高。高你個死人頭咩？我要你碌眼碌耳啊！高。嘿。阿堅哥啊，你頭先講個立頭佬咧，係咪戴住隻玉戒指㗎？誒，你識佢㗎？佢話要收我做徒弟喎。收你做徒弟？邊個？恭喜發財！小弟刀仔俾面嘅就叫聲賭俠啦。咩事啊？我師傅啱啱同你有啲誤會，專登叫我入嚟同大家講，佢唔係流噶。李師傅？爹哋，你唔係話打到人哋瞓喺度嘅咩？佢入嚟出緊血啦，就香啊！阿師傅，喂，個立陶佬，你叫做師傅，你信佢？喂，人哋咁有台型，過去打個招呼都要係嘛？聲。你睇下，真係似模似樣噶。你嚇我要同你即刻開練得。恭喜恭喜！財神到！財神到，財神到，好心得好報。財神來，財神來，荷包添元寶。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前一句恭喜發財，後一句紅包拿來，把幸福滿滿滿載，裝進口袋。幸運女神拋個媚眼過來，明天開始名揚四海，誰能比我活得更得意、更自在？財神到，財神到，好心得好報。財神來，財神來，荷包添元寶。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全家來拜年，好運連連，子孫老少團圓，身體康健。又祝你今年慶獲榮升，朝晚多多歡笑，感受前程。願夫婦恩愛，體貼入微，成日有吉星照，百事無忌。共親友相見，說話投機，充滿新春喜氣，歡唱揚眉。財神到，財神到，好心得好報。財神來，財神來，荷包添元寶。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前一句恭喜發財，後一句紅包拿來，把幸福滿滿滿載，裝進口袋。幸運女神拋個媚眼過來，明天開始名揚四海，誰能比我活得更得意、更自在？財神到，財神到，好心得好報。財神來，財神來，荷包添元寶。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全家來拜年，好運連連，子孫老少。
水晶卡奖。又祝你今年慶獲榮升，朝晚多多歡笑，感受前程。願夫婦恩愛，體貼入微，成日有吉星照，百事無忌。共親友相見，說話投機，充滿新春喜氣，歡唱揚眉。財神到，財神到，好心的好報。財神來，財神來，荷包添元寶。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在窗外春暖花開，在心裡笑口常開，要一起嗨嗨嗨，在同個時代，生不帶來跑車名錶豪宅，最重要是相親相愛，無論是貧窮富貴，我們在一塊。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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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賀所有冤侶花結並頭，還望各位工友百業成就，大家冇爭鬥，快樂無憂，聽隻歌輕鬆下，拋卻恨愁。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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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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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財神到，財神到，滿堂皆歡笑，好事都在今朝，福星高照。家家賀新年，迎財神到。